早晨啊，而家咧係大約朝早嘅6點半左右啦。咁咧就刷牙洗面，準備食個早餐先。咁今日咧就會由馬德望啦翻去潛粒嗰邊嘅。我巴士就仲未 book，但係我諗住 book 9點嗰架，咁就食完早餐8點鐘就可以出門口啦。好啦，咁咧呢個就係我嘅早餐啦，係高棉飲食嘅一個菜名叫做 Nam Bun Chop， 即係冇讀錯，之後再 search 翻咁樣。咁琴晚就洗咗衫啦，最後都係乾唔切，唯有着住呢條臭嘅褲，着多一日啦。係啊，咁就因為行程都比較趕啊，都冇時間去揾地方洗衫咁樣，就係咁樣。好，睇下次朝早個樣先。琴晚太暗啦，基本上咩都睇唔到。我自己準備咗大陸嗰隻2隻腳嘅插啊，但係其實佢仲有啲地方咧係有1隻3腳嘅插咁樣，所以一個香港人嘅話都幾方便，有時就係帶個喐個轉插嚟都可以充到電。咁當然就當然要自己準備定啦。就係嚟緊喺潛粒會住2晚嘅 hostel 啦，咁咧就有張床，大致就咁樣。好，咁呢個就係房號。咁咧呢度 hostel 出面啦，前面有泳池啦，跟住咧呢度就係一個 canteen 咁樣。因為呢度好多歐美客着住比堅尼咁樣周圍走啊，所以尊重人哋私隱，我都唔亂咁影咁多啦。好啊，我而家去洗衫，不過咧hostel要洗衫要等24個鐘頭先可以攞得翻，咁我今晚就冇衫着，沖完涼，我要直行轉右去揾間洗衣店先。出發嚇！我只係行咗30秒，估唔到原來咁近。Please take off your shoes，除鞋先。咁咧，因為要洗30幾分鐘啦，咁我決定過對面七仔買啲嘢食先。咁咧，我而家喺柬埔寨嘅七仔啦，但我發覺呢度係啲嘢超貴。哇，大佬！等我睇下旺旺先，旺係3個幾 USD 一罐，即係幾多？8324都20幾蚊。Oh my god！有計錯數呀？應該就唔係我計錯數。咁我呢就乾衣啦，咁我就操作次先。搞掂。咁咧就而家等我嘅司機啦，就去凍女沙湖，咁就係今日一個景點嚟嘅。啱先同隻貓玩，點知俾一嘢刮咗佢外手度，有啲傷。咁凍女沙湖咧係東南亞最大嘅淡水湖，
Tony 係大海嘅意思，而 Sap 咧係淡水嘅意思，咁所以咧佢個名咧正係淡水嘅大海。導遊放咗我哋落嚟頭10分鐘。咁洞裏薩湖咧，佢並唔係一個封閉嘅大湖嚟嘅。洞裏薩湖嘅水咧，佢係會流入湄公河，但係佢同湄公河有個好特別嘅關係，就係一年入面咧，佢哋上游同下游嘅角色咧會互相調轉嘅。而我去呢個嘅時候咧係5月，水咧係流向咗湄公河嘅。咁亦都係因為咁樣，點解我嚟到呢個有水上貧民窟之稱嘅洞裏薩湖呢？我可以用腳行啦，真係好難想像呢度喺雨季嘅時候係浸晒水。導遊話俾我哋知喺雨季嘅時候呢，呢度嘅學生係要撐艇去返學嘅。行下行下就遇到個小狀況，就係呢度嘅學生邀請我哋入去同佢哋傾下偈。咁啊，因為佢哋上緊英文堂，話咁快就嚟到搭船嘅地方啦。雖然而家唔係雨季，但亦都唔代表成個湖係完全乾旱晒嘅。搭船之前啦，就有啲小朋友同我哋影相，咁估都估到啦。喺我哋返嚟嘅時候呢，佢哋就會買啲相俾我哋啦。咁呢度嘅導遊呢，就唔鼓勵我哋去幫襯佢哋嘅，因為咁樣就會變相咗鼓勵佢哋唔去讀書。你哋又點睇呢？呢座湖係充斥住好多越南裔嘅無籍居民。咁因為越南又俾唔到個身份佢哋啦，而柬埔寨喺呢度又冇俾個身份佢哋，所以佢哋就住咗喺度啦。呢個時候導遊就載緊我哋啦，去一間餐廳度準備等睇日落啦。There is the floating house, everybody. Let me take a break. 啱先見到幾個師兄去餵鱷魚喎，等我去前面睇下先。咁咧今日嘅行程咧 suppose 會過嚟呢度睇日落嘅，點知變咗睇落雨。咁咧因為咧個雨殺緊過嚟㗎，所以我哋就翻架船。就返到去啦。好，咁而家團又完咗啦，咁咧就準備直行轉左咧去 Pub Street 嗰度行下。咁咧我而家都仲係 on the way 啊，去緊 Pub Street。哈哈，到咗啊！呢度就係正門啊。呢個 Pub Street 原來都好細，中間有好多吧啦、餐廳啦，就有啲 massage 咁樣咯。我見到有人坐喺側邊就食死皮腳嘅死皮咁樣咯，嗰啲魚，同埋 souvenir， 大致都係咁樣，好短啊，15分鐘就係已經行。不過呢度附近咧，即係都仲有啲周邊嘢行下咁樣咯，同埋咧就例如嘅 food court啦，行去就會有好多嘢食啦，同埋咧就會有其他嘅 night market。我想講，我覺得呢個 food court 幾靚，但係唔好彩嘅係我冇乜食嘅。大家如果需要買手信啦，咁呢度咧都有好多唔同嘅 option。啱先見到間係賣明信片，我都幾靚，幾多手款。呢間嘢我懷疑佢賺錢唔係賺買啲昆蟲，而係咧賺影相。因為我問佢可唔可以影嘅時候，佢噏頭 OK。跟住咧，我先見到咧佢台下面咧有塊牌係原來收錢，係影相收錢，唔係食嘢收錢。咁咧就用呢個晚餐去完結我今日嘅旅程啦。咁聽日咧就會去我期待已久嘅吳哥窟，敬請留意啦。拜拜。